話你哋香港雲吞麵排前幾嘅，係啊，好好食啊！哇，呢啲先叫炸兩啊嘛！兄弟姊妹大家好，我係思思，今日嚟旺角食過開咗好多年嘅雲吞麵，先錢巧口啊！呢度寫10點鐘先開門，而家9點48分。係就係呢個雲吞麵，就係呢個啊，好得意啊！啊，可以啦，可以入去啦嚇。呢啲剩嗰啲就係推介嘅，推介嘅。你哋呢度開咗8年㗎啦。8年，係啊我聽講人哋話你哋香港雲吞麵排前幾嘅，係啊，澳門好似有間同名嘅，唔係嘅，唔關事嘅，關事嘅。咁係邊個抄邊個？我幫人問下嘅啫，邊個抄邊個嘅係啊，就啱好係咁樣。係啊，咁你哋啲嘢就唔係話係工場整好送嘅咧？師傅日日出邊入邊新鮮整嘅。呢啲咪廣東4大發明咯，粥粉麵飯。啊！呢個招牌嘅雲吞麵一定要試㗎啦！姐姐話個及第粥好正嘅，仲有炸兩。住個炸兩，我睇網上啲人話係可以度身訂製嘅。即係意思話你可以要脆啲。就睇下呢個喺香港排名前5嘅雲吞麵究竟好唔好食？招牌嘅雲吞麵41蚊，傳統嘅雲吞麵就係雲吞晾底鬥起啲麵，都要快快脆食，耐咗個麵就唔好食㗎啦。第一步一定要清下口先，第二步呷醋。佢唔係好酸嘅啫喎，佢湯好清啊，上邊仲有少少嗰啲蝦子，好鮮啊，好勁嗰啲大地魚嘅鮮味。我唔會好鹹，就係好鮮，跟住甘甘地嘅，放咗大地魚、蝦殼、豬骨、火腿同埋羅漢果。傳統嘅整法就係湯係冇落嗰啲雞骨。試下個麵先，呢個一定要快，搶時間。都幾爽彈嘅，有少少鹼水味，呢個程度係可以接受。其實最尾一步食雲吞，佢有4粒雲吞，佢啲皮好薄，已經見到晒入邊啲餡咧，有蝦㗎，標準嘅金魚味。好鮮啊！佢入邊加咗大地魚一齊整㗎，唔係齋蝦，佢食得出嚟就係新鮮蝦嗰種脆，唔係嗰種雪咗好耐嗰種蝦仁嗰種脆。邊仲有少少豬肉，就係鮮得嚟加咗少少甘。主要係鮮，即係香港間雲吞麵嘅味道都唔一樣。呢一間應該係我食過最鮮嘅，試下啲辣椒油佢哋自己整嘅，啲麵試下甜。啱入口嗰一刻唔辣，跟住你吞咗落去，哇！成條脷都好刺激啊！凍薏米水，一杯薏米水，半杯薏米，有薑味，甜甜地，薏米香。有香港人唔中意雲吞麵做早餐，咁早都有人嚟食啊！豬手淨食83蚊有6嚿。攞得嚟有少少 Q 彈，有少少咬口，應該都係老過嚟嘅。佢除咗南乳香之外，仲有少少甜味。呢餐佢係早餐、午餐、中午嗰餐，你食多啲嘅一陣，冇中午飯食㗎啦。及底中午15蚊，佢都幾大碗嘅，我食唔晒，你幫我食多啲啊！入邊有豬膶、豬心、粉腸，仲有肉丸、豬肚。先試下個粥先，好綿滑啊！夠晒味啦！啲豬雜根係新鮮嘅，個粥係冇嗰啲異味，就係甘香鮮味。佢呢個粥真係咬得幾好，佢好綿啊，跟住黐住晒喺啲肉上邊，就更加滑，更加有米香。佢呢個時間包得啱啱好，仲有啲爽爽地嘅感覺。即係我覺得香港啲物價係貴啲，但係都幾大份嘅啲嘢都。啱啱出爐嘅炸兩呢個30蚊，仲搭住啲豉油，私人定製嘅，啱啱新鮮炸出嚟嘅。我起滑嘅，跟住中間啲炸兩勁脆，就係要呢種口感，嗰種雙層口感溝埋一齊嗰啲感覺好鬼正㗎，好好食啊！哇，呢啲先叫炸兩啊嘛！唔知我之前喺澳門食咧，大家都係叫咁嘅名，全部嘢都係韌嘅。今日點呢幾個都冇踩雷可以喎。我啲炸兩要飲粥，都脆㗎，好食。芝田醬，跟住哇芝麻醬，混醬炸兩呢個又係我哋廣東人好鬼中意嘅食法。飲粥就已經唔係最好食嘅，一定要混醬炸兩先係最好食嘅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好食，就係有鹹又甜嘅啲醬，包住啲又脆又糯嗰啲嘢，個口感好鬼複合。俾咩中意？現金好嘛？233蚊係咪 ？OK，唔該晒。
叫咗個雲吞麵，一個正豬手，一個及第粥，一個炸兩杯嘢飲，正常價錢，跟住好足料咯。因為我覺得香港嘅雲吞麵店呢，即係每一間佢都好有自己嘅特色。呢度嘅特色就係鮮，佢唔單止係個湯底鮮啦，跟住個粥又鮮喎，雲吞又鮮喎，即係你無論食幾多次其他嘢，你再諗翻呢間店，你都仲會記得佢嘅味道，就係好有記憶點。先。